多謝各位再次嚟臨饒宗頤文化館特別節目一心一意啊！我哋今日請嚟個嘉賓咧，就係個我就咁叫阿頭啦嚇。咁咧佢係一個陶瓷藝術家喎，不過好神奇噶，佢又加啲紋身啊喺啲小貓貓嗰度喎。我睇下佢做緊咩先啊！多謝OK， 多謝阿租邀請我哋先。嗱，大家而家譬如我睇緊呢個開始，我哋講你作品喎。咁好得意，我見到而家呢度咧，OK 有兩貓啊，企喺隻熊貓上邊咁啊，好過癮啦，係咪？咁你點會有貓喺度？你啲貓喺幾時開始諗住有貓喺度？哦，其實我本身咧，我自己屋企咧都係有養貓嘅家庭啦。咁但係有一日我望住隻貓，我係諗，當貓身上邊嘅花紋變咗做一啲紋身嘅圖案啊，大家仲會唔會覺得佢係一啲好可愛嘅動物啊？或者會唔會覺得佢仲係一啲好得意嘅象徵咧？係啦，呢啲紋身圖案咧，其實係咩風格㗎？哦，咁我呢一個貓或者我甚至我依家嘅作品咧，基本上都係即係個東方傳統嘅一個紋身風格嘅。係咯，係啦，咁啊，咁但係佢好多黑色喎，係咩嚟㗎？嗰啲係點解咁多黑色嘅？咁因為我哋傳統中國嘅顏料啊，紋身顏料冇咁多啦，即係入得喺皮膚上邊而冇害嘅顏料咧，基本上都即係好少顏色㗎。咁我哋就會以前啦，即係嘅顏色冇咁多嘅時候，基本上都係以黑色為主。咁做到依家嗰個逐漸演變到去依家嗰個色係啦，嗰種個黑色咧都會係我哋紋身最主要嘅其中一個顏色啦。咁我哋見到用黑色嘅嚟對話咧，基本上都係即係以一個背景為主係啦，佢未必會係即係成日出現喺主角身上啦。咁佢就為一個背景嘅點綴嘅黑色會係。哇！咁呢啲黑色咪即係等於即係我哋彈琴彈啲古典嗰啲，即係有個規範㗎嘛，係嘛？即係你係跟足㗎喎。係啊係啊。好啦，但係同一時間咧，你又好趣致喎。OK，譬如好似啲第二幅咁樣，哇！嗰隻貓上面有隻小動物喺度喎。係，即係你呢啲嘢唔係你話要去好遠揾翻嚟㗎嘛？你屋頭先你講過話屋企有貓嘛？即係話其實你屋企已經見到呢啲嘢㗎啦喎。係啊，其實呢一個貓嘅所有個貓嘅動作咧，都係參考翻我屋企嗰兩隻貓嘅嗰個姿態啦。就好似佢依家呢一個趌高頭嘅，即係嗰一個姿態。其實佢都係喺呢度玩緊盞燈嘅。嗰就係 close up，我就係 keep 低咗佢嗰一刻嘅嗰一個動作，係啦，成為咗我呢一份作品嘅參考。咁係啦，所以點解無論佢嘅姿態係啦，即係咁樣咧，即係因為我就係想係用嗰一刻 show 到俾各位觀眾睇，佢咧係一個有生命嘅動物，而唔係一件停咗喺度嘅死物。好得意啊！我嗰種感覺，即係你嗰個紋身嗰個風格就要參照古代嗰個做法啦，所以唔係亂嚟㗎喎。但係同一時間咧，你嘅作品咧，嗰啲貓嗰啲咧，其實好近自己嘅，係日常生活全部好有好趣致嗰啲行為嚟喎。係啊係啊。咁你就將好遠嘅嘢加落去，而家同你個身好近你嘅嘢一齊夾埋一齊。係藝術本身即係我都係中意用翻一啲風格放翻喺自己日常會見到嘅嘅事物上邊，即係無論係一啲貓定一話係花樽，都好。呢一個都係我想結合翻傳統同埋現代嘅兩個風格。所以喺你眼中，藝術並唔係一啲遙不可及嘅東西嚟，永遠可以係好埋身喺日常生活㗎。係啊係啊。All right，咁然後你再進一步，譬如你哇呢個花樽好犀利喎，但係嗰隻貓又好趣致喎。咁你而家你嗰個做法好得意喎，即係你其實你可以就咁將你啲紋身嗰啲畫風咧，就咁放喺花樽度㗎嘛？點解你要加隻貓仔喺度？係，其實我就啱啱先嘅講嘅嘢一樣啦。其實就咁做一個花樽，甚至我淨係喺個花樽上邊畫一啲紋身嘅圖案，其實好即係我好簡單啦。即係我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學紋身嘅，我識得好多即係紋身嘅風格。咁我畫上去當然係一個好簡單、好容易嘅事情，甚至依家嘅好多花樽嘅作品都係喺表面上面有好多嘅圖案，但係就即係對你嚟講，其實紋身係畫畫咁嘅啫，只不過你畫喺
任何一個表面度你都畫到㗎啦，係咪先？但係咁點解即係加隻貓上去咧？就係啱啱，即係我唔想佢係一件淨係擺喺度嘅裝飾品，我係想佢一個有活力嘅作品，唔係一件就咁即係停喺度，淨係俾我哋去插花，淨係擺喺度唔識喐嘅一啲咁嘅創作品啦。你講到頭先話活力啊，即係其實其中一樣有活力咧，就係啲貓跳嚟跳去咁，即係唔係另一啲你唔識嘅動物嚟嘅，周圍嗰啲就好鬼曳嘅啲貓。係好似呢隻貓咁樣咧，佢係一個趴喺個花樽搲住個花樽上邊嘅動作，隨時下一秒都可能係跌落嚟嗰種嘅感覺。咁但係我第一個陶瓷作品就係要 keep 低佢呢一刻佢嘅狀態係啦。但係你嗰個紋身個風格係咪繼續喺呢度都係保持呢個傳統個風格咧？冇錯，就算喺呢一份作品裏邊咧，我都仲係用緊一個新傳統嘅紋身風格啦，即係我哋以前嘅錦鯉啊呢啲咁嘅代表。你叫嗰啲叫新傳統啊？係啊，個名嚟嘅。係啦。OK，咁你個風格有冇一路咁改變啊？好啦。咁啊，其實我嘅風格咧都有嘗試係進行一個改變啦，就好似呢一張作品裏邊一樣，我已經唔再係用，即係喺個圖案裏面大家都望到啦，即係唔再係用一個以前嗰啲錦鯉啊、龍啊、虎啊呢一啲咁嘅圖案啦，而係真係貼合翻現代少少，用翻一啲 Minsk 嘅圖，即係我哋嘅迷因圖啦，即係好似呢一隻狗同埋後邊嗰隻貓，我相信大家都可能有見過下啦，呢個就係 Minsk 嘅圖，即係更加接近人，即係近時嗰種紋身係同啲神靈有關㗎嘛，所謂龍虎啊啲保佑自己啊，步步高升啊。類似嗰啲有啲好老，咁但係都撇開呢，即係我係啦，即係我都撇開呢一樣嘢啦。開始慢慢喺自己嘅作品上面都要作出一個改變，唔可以成日俾個傳統去到局限咗自己啦嘛。咁始終咁，所以我都想咁我呢個年輕人廿幾歲，咁係咪想玩翻一啲即係真係潮流少少嘅圖案咧？咁就點樣將傳統嘅風格再結合埋現代少少嘅圖案，將兩者結合埋一齊咧？咁我呢個咧都係我喺作品上邊嘅其中一個嘗試啦。大家真係見到用翻呢個得意少少嘅狗仔或者貓仔擺。喺我記憶裏邊咧，近時嗰啲紋身圖啊，因為有龍有虎啲好猙獰噶嘛樣。係啊。但係呢隻狗狗咧好鬼甜啦，已經係。係啊。所以爭好遠。係啦，冇錯。好，我哋下一個咯，再繼續。哇，呢個似乎好立體喎，呢個作品。係啦，咁啊，呢個就係我第二個轉變啦。咁除咗咁啱啱先就話傳統嘅紋身風格同埋現代嘅圖案結合埋一齊之外，咁我又諗噶傳統風格嘅動物但一唔一定淨係用一個平面嘅方式呈現咧？係咪一定要淨係畫上去咁樣咧？咁我係一個陶瓷藝術家嚟噶嘛，我係有能力去賦予佢一個生命啊，賦予佢一個動感動態嘅能力。咁我諗緊，既然我都畫鯉魚啦，要唔要佢彈出嚟嗰一刻咧？係啦，佢跳出嚟嗰一刻擺咗喺呢一個花樽上邊咧，甚至唔單止係喺個鯉魚。佢周圍嘅我哋傳統嘅浪花啦，係啦，浪花係啦，山啊或者係蓮花呢一啲我都會嘗試將佢哋做翻一個立體。佢唔係淨係一個平面嘅存在，而係一件係實體嘅係立體嘅，而且立體過普通嘅浮雕添喎，呢個係直情係。係啦，甚至甚至喺呢一個作品裏邊，唔單止係魚啦。咁啱啱先我提到嘅貓，你都見到佢哋嗰一刻，都係真係玩啲魚啊！啲貓就喺度細諗住捉條魚啊咁樣。我哋咁甚至嗰隻爪啊，都會即係都喺度搲住嗰個鐘，有啲係啊，有啲爪係停留咗喺嗰個花樽上邊。咁呢一啲都係我賦予佢活力係啦，賦予佢生命力嘅其中一個做法啦，真係。同我哋影相好似喎，OK，我哋即係啲嘢係喐緊噶嘛，但係我哋影相得一格菲林，咁所以其實就將一格裏邊咧，希望帶出嘅印象咧，就係啲事會繼續延續發生啊。咁所以喺我哋個角度睇，咁就為之叫有動力。英文 dynamic 係嘛？但係我喺你作品裏邊都見到同一個感覺喺度喎。真係，即係佢哋玩緊條魚嗰陣時彈嚟彈去，你預咗嗰條魚係反抗緊，你跳嚟跳去咁樣㗎喎。係啊，彈出嚟想捉嘅。其實我唔係一個，即係啱啱先都即係講話，我唔係一個專業嘅攝影人士，但係
好似阿 Jo 你嘅作品裏邊，呢度係你係主角嘅，繼續我講好我講先，繼續。冇問題冇問題。好啦，咁係啦，即係嗰個作品雖然係一件即係死物，但係佢嘅我所有嘅動作都係一個好動感嘅姿態，即係會佢一好似俾觀眾去到幻想到佢下一秒究竟會有啲咩動作，就係呢樣嘢啦。即係佢本身係靜態嘅，但係你做出嚟咧就係令到我哋會聯想啲事會繼續發生，俾觀眾好多遐想。係啊，我哋講嘅其實生命力咧就不停延續，不停有時有新改變嘅，係嘛？所以作為一個陶瓷，你已經係超越咗一個手藝咯，已經係。哦，又話又唔可以，當然多係啦，呢個都唔可以咁講啦。不過係啦，呢個接受呢個讚賞嘅，不過係啦。不過因為我成日做陶瓷都係即係大家一聽到陶瓷，當然離唔開花樽啊，即係碟啊、盤啊呢一啲。咁我有陣時去諗係咪即係一定要咁所有嘢都係死物啊，或者冇乜活力嘅嘢咧？咁所以呢一個都係啟發到點解我所有嘅作品都會有加上貓或者係加上一啲生物上去，係啦。咁甚至可能我哋睇下一幅作品啦，甚至唔係貓，係一啲童貓，甚至係小熊貓，係啦。呢一啲咁嘅動物，咁呢個就係我無論係我以前嘅作品定到依家嘅作品都係一樣，我嘅活力動感絕對係我追求嘅一樣嘢。我見到有啲嘢我勁嗱，你初頭嗰啲因為你要跟住個傳統嘛，咁啊，所以好多黑色喺度。去到呢度嘅小熊貓，即係而家佢背脊啦喺呢度啦，佢係咪加咗好多顏色喺度咧？已經係比你以前係冇咁大膽，或者冇咁大膽去挑戰個傳統咧。冇錯。但係而家你唔係挑戰，你唔係毀滅傳統，我覺得你係加咗啲嘢落去喎。係啦，咁啊啱啱先係啦，Jo 你都提到一樣嘢，就係話已經轉走晒，即係黑色為主呢一個風格啦。因為我以前係啦，我的確唔係幾夠膽去改變即係傳統嘅呢一樣嘢。個黑色話大家一去到紋身話即係黑色為主嘅呢個，我相信即係大家都見得好多啦，都好傳統啦。咁但係好似小熊貓咁樣啦，小熊貓本身佢即係佢一個動物，咁佢背脊成個背脊都係橙色噶嘛。咁呢一樣嘢就係開始又都啟發到我去作出改變嘅一樣嘢。其實如果小熊貓我只係想賦予佢一個紋身嘅 pattern， 但係如果我將佢連顏色都改變埋佢，咁我咪將佢成隻嘢改咗咯。呢個咪就係你自己嗰個生命延續啦。係啦，咁我就係想用翻小熊貓佢本身橙色嘅一個顏料，佢成個背脊都係橙色，我只係想用翻橙色顏料去畫我嘅紋身，究竟得唔得咧？當兩者結合埋一齊，原來又得嘅喎！我成個作品嘅即係佢背脊嗰個紋身嘅風格，用咗一個橙色、紅色，即係啦嚟到去作為一個主色調去係啦，結合翻小熊貓佢本身嘅顏色。嗰隻大熊貓個手掌腳掌紅紅地色已經好突出啦，又好啦。有一樣嘢大家觀眾阿球咧就帶咗隻真嘢嚟，咁你睇下呢個就係傳統嗰種風格係咪？呢個紋身傳統，但係而家大家可以比較下個熊貓嗰邊咧，即係大熊貓嗰度咧，啲紋身轉咗咯喎，係嘛？唔係好似唔係再係呢個風格咁多浪啊啲嘢嚟㗎咯喎，已經係。而家又變成點咧？係啦，咁其實我而家呢個風格係啦，咁當然我喺創作期間亦都唔會淨係即係去學習。單去學習傳統紋身，即係東方嘅傳統紋身呢一樣嘢啦。咁紋身亦都係全球化嘅一樣嘢嚟㗎嘛，全世界各地都會有唔同嘅紋身嘅風格㗎嘛。好啦，咁去到我喺熊貓呢一個作品，佢本身係一個東方嘅動物，咁我究竟又咪要咁刻意，所有嘢都話用晒啲東方嘅元素啊，成份作品都係用晒中國嘅動物、中國嘅即係我哋見慣嘅嘢啦。所以我就諗緊會唔會係東方同西方嘅文化又可以進行一個結合咧？所以喺呢一
熊貓嘅紋身風格上邊咧，我就選擇咗個鼻手臂啊、大腿啊，選擇咗用Chicago， 即係啦，我哋芝加哥嗰個風格啦。咁啊，大家觀眾如果即係有打機玩 GTA 嘅咁，佢哋玩嗰個黑幫嗰個紋身咧，係啦，就有啲係啦，就類似呢一種風格，即係再唔係浪花噶咯喎，係啦，可以係好多唔同嘅面目啊，係啦，咁啊，基本上可能甚至我就好簡單提一樣佢哋個風格有啲咩啦。基本上嗱，中國嘅保有自己嘅龍啊、虎啊、鳳啊呢啲啊，基本上會係即係好嘅事啦。但係外國嘅即係佢哋嘅紋身就會比較多金錢、女性、槍械一啲賭博嘅欺騙嘅面具啊，呢啲各種各樣一啲比較電視劇黑幫裏邊係啦，咁啊黑幫少少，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即係所以芝加哥派就因為芝加哥嘅錢啊、女人啊，即係類似呢一啲毒品啊諸如此類嘅呢一啲咁嘅元素喺上面。即係卡邦嗰啲咁啊，近時啲黑社會啲人係啦，即係好耐之前嗰啲係啦。咁所以即係唔會咁呢一個亦都係我鑽研啊，即係去網上邊啊揾呢一個紋身文化嘅一啲資料啊，學習到當中嘅，哇！佢哋個風格真係未必似即係你中國嗰啲咁好，即係全部都係好嘅嘢嚟喎。啊，原來佢哋外國嗰啲比較即係都係一啲即係一啲即係叫咩黑社會少少嘅作品。嗱，你其實有一樣嘢係你自己繼續係你個風格嚟。一開始嗰時咧，我哋見到就咁最早嗰時咧，隻貓後邊有啲叫紋身嘅圖案咧，背脊度嘛，咁呢個其實就一個反差嚟對比嚟嘅，即係除咗隻貓好多毛，但係你嘭一聲放咗個紋身嘅圖案喺背脊度，係咪？咁而家咧去到呢度隻熊貓咧，你又係一個對比，熊貓就係東方，但係嗰個紋身風格就西方，係嘛？所以你其實一路你喺你腦中你係好清楚，即係乜嘢對乜嘢嘢去產生一個好視覺上一種好衝突或者突然間哇好着眼嘅，係啊，我都係係啦，冇所有嘅作品咧都會係擺一個即係以一個強烈嘅對比作為，即係都係我嘅風格啦，係啦，一個對比，無論係一隻貓係啦，啱啱先提到啦，咁貓背後哇，成個背後都係紋身又好，定係話文化上嘅。文化上嘅衝突有即係東方嘅動物同西方嘅動物，佢哋嘅姿態上咧，亦都係我係啦，亦都係我玩一個對比嘅其中一個途徑啦。好似咧熊貓咁擔住口煙，隻手右手揸住口煙喎，跟住又戴金鏈喎。係啦，咁啊一講到。係啦，一講到點解咁做咧？因為一講到熊貓，即係相信各位觀眾都即係第一個觀感就係佢係一個國寶，一個佢已經升級到一個國家嘅象徵。咁哇，咁佢作為一個國寶國家嘅象徵，但係佢擔住口煙或者戴住金鏈呢啲咁世俗嘅嘢放喺身上嘅時候，咁各位觀眾究竟又會唔會即係仲覺得佢哇？佢話國寶啊，或者佢好尊貴啊，好認真咁嘅感覺咧，係啦。咁呢一個亦都係我想喺我份作品入面帶俾觀眾嘅一個問題嚟嘅。但係呢個又係所謂市井啲嘅表達方法啦，係嘛？但係又係代表生命喎，因為真實嘅生命係咁嘅。你係見到人喺街，你見到佢戴金鏈噶嘛？你見到喺街食煙啊，我哋唔理食煙好又唔好，但係呢個我哋見到嘅事物嚟噶嘛，係咪？咁你放咗落去，咪真係將佢人性化咗咯？會唔會啊？係咪你嘅做法？亦都係啦，呢個都係我即係都想做嘅一個做法。無論係喺呢一隻熊貓，佢擔住係啦，我當然唔係提倡話大家話食煙好啊好型啊，或者戴金鏈好型啊。咁，但係佢絕對係一個有人咁樣做嘅，即係一個人做嘅動作嚟嘅。嗰隻小熊貓係咪都係？係啦，冇即係小熊貓都有帶到金鏈同埋一個，即係佢哋兩個喺呢一張圖裏邊睇到啦。佢哋其實好似一個講緊數嘅狀態啊。咁呢一個係我即係好後期嘅作品啦。但係我嘅風格真係由一開始就已經貫徹到依家啦，就好似呢一隻熊貓咁啊！唔好講我啱啱先擔住口煙嗰隻，呢一隻熊貓喺度幫緊隻貓做緊一個紋身嘅動作，係啦，由我一開始嘅作品已經係即係用一個擬人化嘅表達方式噶啦，係啦，我就係想透過呢一啲更加似人嘅動作，賦予佢嘅生命。我甚至舉個例子，就係一隻熊貓，佢做翻佢本身應該做嘅嘢，可能佢唔係紋緊身，佢只係咬住支
支竹，佢只係做緊食緊啲葉啊咁啊，食緊啲葉啊，係咯，做翻呢啲現實中會出現嘅動作嘅時候，嗰個活力即係嗰個趣味感，因為你分開咗我哋人，佢唔係人咁樣啊。係，但係你而家頭先所謂好市井嘅行為咧，拉近咗個距離啊。係啊，係嘛？係啦，令到佢更加似翻一個人，令到亦都更加令到觀眾可以即係睇到佢背後嗰個故事喺裏邊係啦，即係幻想到佢。不過我睇得出你做啊，即係你一路做你嘅作品咧，係越嚟越大。你做咗第一樣，跟住你開始產生變化，跟住去做第二樣。其實你唔會做一樣，你做唔到下一步嘅喎。係，同埋每個跟住都係你嗰種變化，一種探索啊！我哋可以咁講，因為或者係個冒險精神對嚟講啊，因為突然間將隻熊貓國寶你叫佢揸住口煙啊，哇！某程度個風險好高啊嘛，但係你都去嘗試下啫嘛。係啊，係嘛？係啦，冇錯，即係唔好，即係我從來都唔係中意啲俾現實啊或者傳統嘅嘢咧，佢局限咗自己。我無論我嘅作品，啱啱先都睇到。我會突破咗我，即係首先係傳統嘅風格先啦。你唔一定係就係淨係用傳統嘅風格，你可以加多啲自己現代化少少嘅元素落去。即係不論顏色啊，或者個圖案啊，有啲題材啊，都可以一路變落。冇錯冇錯，即係越即係唔好俾一樣嘢去框住自己嘅風格。如果唔係，你嘅創作嘅嘢就會越嚟越似一件即係死物，係啦，越嚟越單調。即係因為我咁，甚至我咁講，即係有圖案嘅花樽，通街都係，即係出面全部都係有圖案，好靚過你10倍嘅都有，但係佢都只係一個花樽，佢都只係一個即係冇咗。之後佢發生咩？即係你完全冇睇，完全唔知道佢係啦。佢冇喐咧，就係一個花樽唔識喐。但係只要你加翻一啲，即係可能加翻貓，好啦，或者你熊貓加翻一個動作俾佢，你個觀眾絕對會慢慢延伸落去，慢慢會有一個聯想喺你呢份作品。從呢個對唔住，我係搞經濟學嘅，OK，所以從經濟角度嚟講咧，你係揾到一個空間。即係同原本太多競爭者咧，要走出一個唔同嘅地方嘅生存空間，走出嚟係咪？咁但係呢個咧可能係一個冒險，但喺技術上咧又有新嘅突破。所以做人就係咁啦。OK， 你有突破就一定要冒險，係咪？但係如果你唔做咧，你一世都硬住個心度，點解咧咁？係啦，咁即係作為一個創作者，其實你啱啱先講，你作為一個創作者，你唔可以。即係你永遠都係想同市面上嘅嘢唔同，或者當市面上有呢樣嘢嘅時候，你再做翻一模一樣嘢，即係隻熊貓就係食粥，你永遠就係做一個。你又懶得做呢啲啦，冇真係會想再做呢一種咁嘅效果，即係完全唔想再做呢種效果嘅作品出嚟。明白，太普通。好多謝咁多位 OK 睇呢個節目，咁啊下次再見啦，拜。